嚟到馬勒比旅遊記，而家我哋就喺日本嘅淺草啦。我哋第一件事就係 room tour 呢間 Hotel ENT Terrace 嘅酒店。咁我而家就入去啦，同埋呢度成層都係我哋嘅，呢度有啲，跟住之後冇得呢一間 guest room 啫。咁我而家就入去啦，入到去咧就都幾大嘅，跟住一入到嚟右轉就有間辦公室。而家就行，呢度就有個客廳，有廚房啦，可以俾你整嘢，跟住有四張凳同埋一張台客廳啦。跟住之後住咗咧就有個洗衣房同埋廁所嘅，有洗衣機，跟住有浴缸。下邊就有一張大床同埋一張好大嘅 sofa， 呢個大床。跟住之後，去到呢度啦，就一個榻榻米，又可以俾有兩張床嘅，跟住坐度食嘢。好啦，跟住咁我就補充下啱啱細媽講嘅廚房。喺呢度就有個爐啦，可以俾你煮嘢食嘅，即係夜晚我可以煮嘢食。跟住呢度係咩？估到咁一個焗爐可以焗嘢。咁呢度排就有啲齊嗰啲紙巾啊、廚具啲紙巾啊、袋啊、垃圾袋嗰啲。呢度就係嗰啲碟啊、碗啊嗰啲，方便食飯。食飯用嘅呢度，仲有啲籃仔。呢度就係筷子餐，佢哋全部都洗好晒，乾淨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嗰啲 pan 鑊啊，嗰啲唔同嘅嘢。跟住仲有個焗爐嘅咖喱杯，下面有隻飲茶嗰啲茶具、杯咖啡嗰啲。跟住呢度就有個雪櫃。入邊有4支水嘅包咗，有個冰箱。呢度咧就係個廁所啦，呢度廁所細細地，梳化床啊，咁而家變咗就係咁，呢個可以拉出嚟，好舊都係。陣間我哋就去雷門嗰度睇下有咩睇啊！咁而家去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雷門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行下睇下有咩行啊！而家媽度要有呢個雷門限定嘅呢個Hello Kitty 嗰啲即係 cereal 嘅擺設。好，一咁多睇下做咩咯？綠色嘅，睇下咩先？係Cinnamoroll 嗰個，佢應該呢個吊柱應該係識喐嘅。咁我哋遲咗啲嚟，所以其實好多店都收咗啦。但係好多都好多嘢行。咁我而家就去呢間專買團子嘅間嘢，食呢個士多啤梨嘅團子，同埋呢個紅豆嘅團子。咁我而家就試個士多啤梨。出邊嗰層皮好煙韌，跟住入邊佢士多啤梨係甜嘅，但係其實佢唔可以話凍咯，佢係常溫。跟住我覺得入邊士多啤梨甜甜地，出邊煙煙韌韌咬落去，佢好質感好咁，好推介大家食呢間。我依家買就係買啲團子去。啱啱大媽又食完嗰個大福啦。咁我而家就食呢個團子，紅豆味嘅團子，咁我而家試下。
嗯，呢個紅酒味係好濃嘅，啲田子都幾彈牙。好嘅，我哋一齊行。咁我哋上次咧嚟咧就因為新年啦，所以我哋行得好逼，冇咩真係睇過。但係而家咁我哋遲少嚟，但係平日咧就基本上其實冇乜人，跟住可以行得好舒服，跟住上面仲有啲櫻花嘅擺設，所以成件事其實好悠閒，好舒服。咁行到入嚟就會有呢個天草寺嘅。咁呢度就係拜神呢啲地方求籤啊嗰啲，咁其實咁成條雷門街就行完啦，咁我哋行翻去就睇下仲有咩行。估唔到咧，其實如果埋邊突然間揾到一間 Tidal Station 啊 ，Tidal Station，咁我而家去睇下。哇！呢度入邊好大間，咁呢間 Tidal Station 啦。你咁有2層高嘅，你而家日本好興嘅 figure 公仔，所以好多，所以2層都有好多部嘅公仔 figure 或者入食物嘅機。真人版度先仔，我呢度200円一次，真係差唔多10蚊一次，但係鏡都起啲，鏡咪好啊！咁今集馬騮 B 日本之旅講住咁多先啦，記得密切留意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今日下個鐘再見，拜拜。